我哋由機場坐咗50分鐘車程就嚟到酒店啦。我哋 check in 完之後就準備上車去我哋嘅 villa 啦。一入到屋，大家都好興奮啊！即刻帶大家參觀下間屋先。我哋有4間套房，一個私家泳池。哇！間屋真係好大啊！地下嗰層有一間套房，咁就啱晒我媽咪同我阿姨啦。個客廳真係超大啊，可以容納好多人。好啦，準備上樓上嗰層睇下先。我同黑黑就瞓依間啦。依間房就啱晒我細佬同我爸爸。哇！依間主人套房有露台㗎，遠處對住個荷花池，好正啊！係啊，幾靚啊！我聽日就會喺度玩航拍機啦。第二朝早，我哋就叫酒店為我哋安排車去食早餐，因為食完早餐之後呢，我哋會去動物園嘅。由我哋住嘅 villa 去到食早餐嘅地方需要5分鐘車程。食早餐嘅地方真係好大啊！淨係麵包都有咁多款式。不過我唔係太鍾意食麵包，等我睇下仲有咩嘢食先。嗱，嚟到真係唔可以錯過呢啲越南河粉，點都要食返一碗。仲有我最鍾意嘅越南咖啡啊，仲要人手沖嘅添啊！Thank you，真係好滿足啊，食得好飽。咦，餐廳隔離就係泳池咯喎，等我過去睇下先。嗱，又係唔可以錯過嘅越南法包，早餐都有得食，真係好開心。Thank you。食完早餐，行去泳池睇下先。好靚啊！依度天氣咁熱，已經想跳落去。好啦，趁冇人就喺呢度玩下航拍機先。哇！成個度假村好大㗎，終於見到個海邊啦！酒店隔離就已經係珍珠樂園，喺天空上面俯瞰真係覺得好靚。
依間酒店我真係幾鍾意，佢啲嘢又好食，地方又乾淨，服務又好好。係時候出沙灘行下啦，真係超興奮，我都唔知點解對沙灘情有獨鍾。哇！依度夜晚一定好靚，可惜啊，我哋夜晚冇時間嚟依度。哇！依啲 villa 對正沙灘，好方便喎，夜晚都可以行沙灘。佢仲佈置咗啲地方俾我哋打卡。由高空俯瞰一下酒店嘅私人沙灘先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啲海水有2種顏色㗎，見唔見到啊？珍珠樂園嘅摩天輪啊！玩咗一輪，都係返去 villa 度享受下先。今次嘅旅程留喺酒店嘅時間真係唔多，唯有下次啦。咦，有人玩降落傘喎！我哋嘅 villa 係對住荷花池，都好靚㗎。你睇我阿姨幾鍾意出鏡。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好快就要同呢個 villa 講拜拜啦。喺呢度我哋住咗3日2夜，之後我哋會轉去南部嘅酒店。多謝你哋啊，請多多支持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